大家好，我係風仔，歡迎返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集我哋去咗曼谷最新商場，食咗出名嘅班蘭蛋卷、船麵、蛋撻，同埋去埋 food court 咧食咗米芝蓮美食嘅。仲有我哋去咗空中花園睇靚景。中意呢啲片嘅話，嚟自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， 同埋 follow 我嘅 IG 同埋 YouTube channel。記得撳埋鐘仔信先睇啊！有新片咧就唔會錯噶啦。Let's go！今集嚟咗 Dusit Central Park， 可以咧搭 BTS 或者 MRT 過嚟都得。我哋喺 Terminal 21嗰邊搭 MRT 過嚟啦，喺士隆站落車，車程大概15分鐘左右。今集係我哋曼谷之旅最後一集啦。如果想睇翻上3集有邊度好嘢食同好嘢玩嘅話咧，就不妨 click 中間呢個連結就會睇到噶啦。我哋喺2號出口出啦，步程大概5分鐘左右。過去 Central Park 嗰邊咧，完全有把遮頭噶，落雨都唔使怕。入到嚟呢個商場咧，我就覺得最 signature 個位咧，就莫過於呢一條粉色系嘅扶手電梯啦，採用咗交錯形式設計，影落去咧非常之有層次感㗎。好多遊客咧會喺呢一度打個卡，影張相留個紀念㗎。Central Park 樓高6層，入邊咧會有好多賣化妝品嘅地方啦，服裝、電子產品同埋一系列嘅人氣美食嘅，數都數唔晒啊！而且咧喺 LG 層嘅 food court 入邊咧，有非常之多米芝蓮嘅美食㗎，真係食極都食唔完啊！我嗰日咧係朝早過去啦，人流就唔算好多，所以咧行得非常之舒服㗎。今次去呢間鋪頭咧，一定要介紹下，佢係食咧泰式班蘭蛋卷嘅，食落去咧外層嘅蛋皮咧非常之脆口㗎，同埋好香口，入邊咧有勁多班蘭醬啦，同埋新鮮嘅椰肉嘅，做到外脆內軟嘅感覺。最好咧買完就即刻食，食落咧就會更加香口啲啦。中意食班蘭蛋卷嘅你就記得唔好錯㗎啦，mark低定佢哋地址先。下一站我哋去咗買蛋撻，望到咧有唔同口味嘅蛋撻咧，真係流晒口水啊！我哋咧就叫咗3款嘅，包括原味、金枕頭同埋椰子焦香口味。呢3款咧，我就覺得椰子焦糖咧就較為出色啲，椰子味咧非常之濃郁㗎，唔會話好膩嘅感覺。下一站，我哋去咗食人氣非常之高嘅船麵啦，見到門口咧非常之多人排隊㗎，呢度一定要試下。餐牌嘅款式咧非常之多啦，可以揀牛肉或者豬肉嘅。粉麵類咧都有5款可以選擇㗎。我叫咗豬肉片拼豬肉卷啦，湯底非常之濃郁，豬肉片咧唔算話好鹹口嘅，不過整體嘅份量咧就唔算話好多㗎。食咗一碗咧就唔算話覺得好飽，不過咧如果加埋底咧就會好啲。想嚟食船麵嘅話咧，就不妨 mark 低定佢哋地址啦。商場入邊咧，其實有非常之多嘅鋪頭啦，賣麵包或者甜品嘅，話落咧真係流晒口水啊！嚟到 LG 層嘅 food court 咧，入邊面積非常之大㗎。入邊咧除咗有傳統嘅泰式煎餅之外咧，亦都有好多米芝蓮嘅美食喺入邊啦，即係慢慢揀都得啊！我試咗蠔餅啦，咁蠔咧其實都非常之大粒啦，同埋好新鮮嘅，同香港食嘅蠔餅咧完全唔同㗎。上面亦都配咗啲芽菜啦，同埋有啲葱嘅，食落嘅口感咧都比較特別嘅。我望到現場咧有一間賣豬腳飯咧賣相非常之吸引啊！我忍唔住買咗嚟試一試。
呢個豬腳飯咧賣相非常之精緻啦，入邊亦都有豬腳、豬腸、溏心蛋，同埋咧配咗啲酸菜嘅豬腳，非常之入味㗎，啲肉咧非常之嫩滑，整體唔錯唔錯。最後我哋上咗位於頂層嘅空中花園啦，呢度咧亦都可以見到好多綠油油嘅植物啦，亦都見到一啲小型嘅瀑布嘅，好似入咗熱帶雨林咁樣，唔似咧喺曼谷市區入邊嘅感覺㗎。而且咧望到對面嘅公園咧，望落嘅景咧真係非常之舒服啊！今次一連4集嘅曼谷之旅終於嚟到尾聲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呢個系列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話，你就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， 同埋 follow 我嘅 IG 同埋 YouTube channel， 記得隔日撳埋鐘仔上先睇呀。有新片咧就唔會錯噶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